好啦，今個星期介紹咩健身動作咧？咁今個星期我會介紹卧推 bench press 嘅呢個動作，主要就係訓練胸肌，亦都訓練到我哋嘅拜拜肉啦、三角肌嘅前束，即係前膊啦，同埋我哋嘅核心肌肉嘅。咁器材方面啦，咁你就可以用啞鈴去做啦，可以用 barbell 去做啦，咁你用壺鈴啊都冇話唔得嘅，係啦。咁今日我就會集中去介紹用啞鈴同埋短 barbell 去做嘅。好啦，呢個動作喺健身室做得，屋企一樣做得。喺健身室啦，咁你就通常會瞓喺一張健身椅去做啦。如果屋企冇健身椅嘅話咧，都可以用一張 yoga mat 去代替嘅。好啦，我先示範下基本嘅姿勢係點啦。好啦，個動作係咁嘅，做一個向上推嘅動作。咁呢個就係卧推啦。OK， 好啦，呼吸方法係點咧？咁你就可以試下咧，推上去呼氣，落吸氣嘅，呼氣，吸氣，呼氣，吸氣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就想講下咧，手踭嘅角度啦。咁你見到我而家個手踭係壓開咗啦，咁應該壓幾高為之啱咧？咁就唔係咧壓到咁高嘅。你見到我而家個手踭咧同個膊頭平排啦，呢度大概成90度，咁呢個係唔啱嘅，應該咧係縮細啲，大概係45度。好啦，咁我坐喺度講解啦。咁假設我而家瞓喺度，好啦，當我屈曲手臂嘅時候咧，我隻手同埋手踭咧應該係空呢一個 level 嘅，係啦，呢個角度大概45度度啦，就唔係咁高嘅45度。得唔得？咁我一下推到最高嘅時候啦，我隻手咧就應該係膊頭對上嘅，咁樣去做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咁可以做幾多下咧？呢個動作，咁不論你係揸啞鈴又好啦，或者係 barbell 都好啦嚇。初學者嘅話，咁我可以試下每組做8至12下嘅。好啦，跟住我就會示範下用啞鈴同埋健身椅點去做嘅。一開始啦，我就會將啞鈴擺喺大髀先啦，咁我就會用腳力頂起個啞鈴，揸到去膊頭嘅高度。咁我個 pat pat 咧就坐喺張凳嘅尾啦。好啦，咁我就瞓低，連隨舉直雙手。啞鈴咧係打橫揸，保持挺胸嘅。咁呢個就係開始嘅姿勢啦。咁我落吸氣啦，上呼氣，得唔得？咁個啞鈴應該落幾深咧？就應該落到胸口嘅高度，推上去啦，推到雙手伸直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當我做完啦，做完咧就唔係就咁劈低個啞鈴，咁係唔啱嘅。如果我想要完個動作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將雙手轉90度，啞鈴打直揸，跟住咧我就可以拎起膝頭哥，將個啞鈴擺喺大髀，跟住向前碌，跟住先放低，咁就係一個比較安全嘅方法咯，唔會整到自己，亦都唔會整爛啲嘢，得唔得？跟住講下肌肉應有嘅感覺係點啦。咁假設我而家瞓喺度啦，揸住啞鈴啦，咁我每一下當我落到最低嘅時候咧，我應該會感應到咧我個胸肌咧係有啲拉扯住嘅感覺，呢度有啲拉扯嘅感覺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每一下將個啞鈴推到最高嘅時候啦，個感覺係點嘅咧？應該就係要谷實你嘅胸肌，你應該諗住谷實呢一度，谷實呢一度，得唔得？有谷實呢個位嘅感覺嘅，得唔得？落就係拉扯，推到最高就係谷實，呢個就係練呢個動作，你應該係感應到嘅嘢啦，得唔得？咁重量方面啦，如果你係初學者嘅話咧，我就會建議男士用每隻5公斤嘅啞鈴嘅。係啦，女士每隻可以用3公斤。跟住我想介紹一啲進階啲嘅事項啦。咁我哋做呢個動作啦，我哋嘅肩胛骨即係背脊呢一嚿骨咧，係應該保持壓實張凳嘅。OK， 好啦，我哋應該係挺起心口，雞翼咧係壓實張凳。呢個係上身要留意嘅嘢啦。好啦，膊頭啦，唔好縮起啦，係要保持壓低嘅。係啦，得唔得？保持挺胸，膊頭壓低，肩胛骨即係雞翼壓實張凳。好啦，下半身啦，我哋嘅 pat pat 咧係應該保持收緊。谷實你嘅 pat pat 嘅，如果你成功做到呢度同埋呢度做得啱嘅話咧，咁你腰呢個位咧，同張 bench 應該係會有啲空間嘅。你見到條腰呢個位咧，係能夠放到隻手板入去，得唔得？係應該要有空間嘅。好啦，雙腳應該要踩實地面。其實你見到而家嘅感覺咧，係比較似係做一個拱橋嘅姿勢，係嘛？呢個就係做卧推應有嘅技巧啦。咁係會難少少嘅。如果你係初學者，可能你未必明我呢一 part 講咩嘅，唔緊要，你記住先。當你練得一排之後，你就應該要試下我而家所講嘅技巧。跟住我就會講下咧，如果做下唔夠力，可以點樣救自己嘅。好啦，假設我而家推多2下，推多1下，跟住呢一下咧，我上到半路咧就冇力啦。咁我可以點做咧？好啦，如果你上到呢個位冇力嘅話咧，你試下用僅餘嘅力將個啞鈴慢慢收翻擺喺心口。OK， 推起唔夠力，但係你仲可以夠力咧，係慢慢減速放喺心口嘅，得唔得？好啦，放到心口咧，你就唔使驚啦，你就可以揀是但一邊將佢掉落地下先。譬如我掉左邊先，跟住就到另一邊，跟住就企起身。OK， 係啦，咁就可以救翻自己嚇，唔使擔心嘅。
咁如果屋企冇健身椅嘅話咧，都可以用 Yoga Mat 嚟做嘅。咁個方法係點咧？我示範下啦。好啦，首先咧我瞓低咗先啦，瞓低咗。好啦，我就轉一邊身，拎個啞鈴，譬如我轉呢邊先啦。我轉呢邊身，我拎個啞鈴 ，OK， 轉翻嚟，跟住用同一個方法拎埋另一邊。好啦，拎起咗啞鈴，我推到最高先。呢個係開始姿勢啦，保持挺胸同埋屈曲雙腳嘅。咁每一下咧，我就屈曲手臂，當個手踭輕輕掂地下，我就再向上推。即係其實個技巧咧冇乜大分別嘅，不過個幅度咧就會細咗啦，因為個地面頂住咗啊嘛，係咪？咁係呢一樣嘢，但係都冇辦法啦嚇。咁就係去到輕輕掂地就向上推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我做呢個方法啦，咁你留意啦，我做嘅時候咧一樣保持挺胸，同埋條腰同個地面咧都係會有個空間嘅，呢個係啱嘅，得唔得？咁呢個就係屋企嘅做法啦。跟住我就會講解下咧用短 barbell 點做嘅。好啦，短 barbell 咁手揸嘅距離咧應該就要闊過膊頭嘅。嗱，我個膊頭就大概咁闊啦，係咪？咁我就揸闊啲嘅，嚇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我示範下點做啦。假設我用短 barbell 做啦，咁我亦都會用隻腳咧頂起支巴先啦，喺呢個位置，得唔得？瞓低舉起雙手。好啦，呢個就係開始姿勢。咁落嘅時候啦，應該落幾深咧？就應該落到去支巴咧，輕輕掂到心口，就向上推。推到最高咧，同樣係要伸直雙手嘅。記住啦，唔好用支巴大力壓向心口，跟住反彈去借力，咁係唔啱嘅。係輕輕掂心口，亦都唔好做一個好短嘅幅度啦。有啲人做嘅時候咧，係落到呢度就上噶啦，咁個效果唔大嘅嚇。每一下要落到掂到心口先上，咁個效果就會最好咯，得唔得？咁其餘嘅技巧其實都係近似嘅，譬如我個手踭唔會壓到咁高啦，手踭係收窄啲啦，每一下推到最高啦，係啦，呢啲技巧咧同用啞鈴其實就係一樣嘅。好啦，咁做完嘅時候啦，咁就可以將雙腳拎起，將支巴擺喺大髀，再向前碌，咁就完成到個動作啦，得唔得？咁初學者究竟做幾重好咧？咁如果女仔嘅話咧，咁就可以試下用一支10 kg 嘅 barbell 啦，嚇個 gym 通常都會有嘅。咁如果男士嘅話咧，就可以用一支15 kg 嘅巴去做，應該就唔會太重嘅。跟住我就會講解下，如果用 barbell 做下唔夠力，可以點樣自救啦。好啦，假設我推多2下咧就冇力啦，2、1，跟住咧去到呢一下咧推到半路，發覺自己唔夠力啦，咁可以點咧？咁我就可以用僅餘嘅力將支巴咧收向個 hip 嗰度。得唔得？收去呢個位，又或者如果你趕唔切啦，你就唯有用個身晾住啦，跟住咧就慢慢碌到去腰呢個位，咁一定會有啲痛噶啦，但係就冇辦法噶啦。好啦，碌到去腰呢個位咧，咁你就可以咧借力做一下 sit up， 跟住企起身再放低支巴，得唔得？咁就唔會整親自己。做卧推咧都有啲常犯錯誤嘅。咁第一個咧就係冇挺起胸嚟做啦。咩意思咧？咁當我而家瞓喺度啦，咁我做呢個動作咧，其實我係應該要保持一個挺胸嘅姿勢，係咁鬼誇張嘅，得唔得？咁樣去做嘅。但係如果你冇，你就用一個neutral 嘅姿勢，又或者寒背咁去做嘅話咧，咁你係練唔到胸肌嘅。我示範俾你睇。好啦，瞓喺度，勁誇張挺胸，即係咁啦，係嘛？咁就係啱嘅。但係如果你冇啦，你係寒背，係啦。咁就練唔到胸肌嘅，記住啦，要保持挺胸。第二個常見錯誤咧，其實頭先都提過㗎啦，就係個手踭角度太大，係啦。有啲人咧會覺得個手踭應該係要同身體成90度嘅，咁先為之啱。但係其實呢個係錯嘅，應該係要收窄啲，得唔得？大概45度，咁呢個係最好嘅角度嚟嘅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我都瞓喺度示範啦。記住啦，做嘅時候並唔係壓到咁高嘅，咁樣係唔啱嘅，要收窄啲。得唔得？呢個就係第二個常犯錯誤。第三個常犯錯誤咧，就係佢哋個膊頭太過緊張啦。即係話咧，佢哋有挺胸，個手踭嘅角度係啱嘅，但係咧膊頭縮起咗，咁樣去做。咁佢哋做完咧就會覺得個上斜方肌好攰，但係個胸肌可能就冇乜 feel，係啦，就由於佢哋個膊頭太緊張啦。呢個問題咧喺初學者咧係經常會見到嘅，所以你要提自己啦，放鬆翻膊頭，你唔使俾好大力。壓低咁就矯枉過正，但係就放鬆翻膊頭咁就會好啲咯。呢個要留意，做嘅時候你係要多啲感應到你嘅胸肌，係啦。如果你做完係呢啲位攰啦，手臂攰啦，咁即係話咧你嘅姿勢應該就有問題，得唔得？咁就要留意啦。OK， 咁試一試做呢個動作啦。如果真係有問題嘅話，咁你可以DM 再同我傾嘅。